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返嚟我嘅 channel，我係謝你。我呢度呢就準備咗2個大概400個 gram 左右嘅雪梨啦。咁雪梨呢，佢有清心潤肺、降火生津同埋止咳化痰嘅功效噶喎。由於而家係夏末秋初啦，咁空氣呢就會變得灼熱而乾燥嘅。咁呢一個天氣呢係最容易傷肺噶喎，好多時呢就會出現乾咳或者係有濃痰咳唔出、氣管敏感同埋收緊，導致呢呼吸不暢嘅。咁有以上症狀嘅人士呢，都可以食用雪梨嚟到緩解症狀同埋呢輔助治療噶喎。紅蘿蔔啦，佢嘅性質平和，而且呢同樣都有化痰止咳嘅作用噶。你哋今日好嗎？留言話我知，你又鍾唔鍾意食雪梨呢？祝你有開心愉快嘅一日。印度椰子佢嘅營養價值係極高㗎喎，佢除咗可以潤肺之外，仲有滋陰補腎嘅功效添㗎。對於工作或者係學習壓力大，又或者係經常捱夜，引致虛火牙痛、脾氣暴躁，都有好好嘅食療功效㗎喎。30個 gram 嘅薑片啦，平衡返個湯嘅寒性嘅。桔餅我用咗2個，大概150個 gram 左右啦。咁桔餅對於治療喉嚨乾痕、氣管敏感係有獨特嘅功效㗎。咁同埋呢，我會將呢一個湯水嘅食譜寫喺影片嘅最後啦。若果各位有興趣煲呢一個湯嘅話，請你將影片睇到最後，就可以一目了然㗎啦。有效治療肺熱久咳、燥熱盜汗嘅海底椰，我用咗30個 gram 嘅。10個 gram 止咳平喘嘅南北杏啦。溫性嘅紅棗用嚟調和返雪梨嘅寒性嘅。健脾養血補腎嘅腰果，我用咗80個 gram 啦。咁上述嘅乾品呢，我會將佢哋清洗3-4次嘅，將沾喺上面嘅塵埃同埋雜質徹底清洗乾淨佢啦。若果你對我嘅食譜有任何疑問嘅話，請你將個問題寫低喺下邊評論區嗰度啦，我係非常之咁樂意同大家一齊討論㗎。咁今日呢，我會用電子湯煲嚟煲湯嘅，所以呢，我會加入2.5至3列左右嘅清水落個湯煲度啦。水滾咗之後，開始計時，煲佢120分鐘嘅。哇，好香啊！呢個湯嘅香味係非常之濃郁嘅。用印度椰子嚟煲嘅湯，你絕對係會俾佢嘅香味吸引住㗎。呢個湯飲落嘅味道呢係好鮮甜㗎喎，而且呢每吞一啖湯，個喉嚨都會覺得好舒服㗎。不如今晚你都煲呢一個湯俾屋企人飲啦，
同埋 share 個食譜俾你身邊有需要嘅朋友啦。若果你都鍾意我嘅食譜，請你俾 like 同埋留言話我知啦。記得訂閱我嘅 channel， 順便撳埋隔離個鐘仔啊！多謝晒你嘅收睇，我哋下一個食譜再見啦，拜拜。